由商台製作主辦，生力獨家贊助，生力黃子華十下10年棟篤笑，現在開始。收得啦，點解？仲有咩嗌啊？盡力而為啦，呢啲當然係。你個妝好正啊！我化妝好正啊！光子一流啊！頭髮都執咗好耐啊！搞翻嚟㗎！啊！真係幾得意㗎，好多人以為咧，佢話啊棟篤笑呢個節目其實係一齊講嘅，佢覺得係。所以我哋中意你又講，我有，我哋講，或者你唔好答我哋自己幾個講。大家搞清楚，主要係我講嘅，人哋俾錢入嚟係聽我講，但係你話我俾錢入嚟係聽我講㗎，你又有你嘅人權嘅，又真係好難得，今日已經係嚟到最後一場啦，各位。11場今年做咗，真係估唔到又做得掂，更加估唔到當日做呢個秋前算帳嘅時候，邊位嚟睇過啊？秋前算帳97，當日做嗰個 show 冇諗住有今日，估唔到又做到今日嚇，好多嘢都估唔到可怕嘅97咁快又過咗2年啦，所謂啊！而司徒華仲未俾人拉，係嘛？我啲解放軍啊入嚟又唔做嘢，唔知做咩？的而且確嗰陣時，只不過係2年啫，大家記唔記得？2年前我哋仲係充滿幻想嘅，嗰陣時我仲成日幻想，只要一過咗97，啲差佬就會去拉阿司徒華啦。而司徒華咧就會面對啲警察咧，都覺得有些少手足無措，啲警察竟然會同佢講：阿華叔，你有權保持緘默。你講嘅嘢會作為呈堂嘅證供，終於佢鎮定落嚟，佢就會提醒啲警察，唔係緘默，係緘默。落到樓下好多記者扯住佢啊，華叔講句嘢，華叔講句嘢，華叔就好鬆容慷慨就義咁除咗眼鏡。我自橫刀向天笑，去留肝膽兩昆崙。全場靜晒，啲警察都唔夠膽出聲。過咗好耐先有個記者夠膽撲出嚟，阿華叔你可唔可以講過第二句啊？呢啲深嘢咧，淨係明報先登得㗎咋。即係咩嘢叫做去留肝膽養麒麟啊？即係咪應該登喺寵物版啊？嗰陣時好多幻想，我哋又幻想，咁啊當然。唔少得李柱銘啦，李柱銘又要講我自橫刀向天笑，但係佢要同啲洋人嘅記者講，唯有話 I hold the sword horizontally， 橫刀係咪咁譯啊？或者 I hold the sword perpendicular to the ground， laugh to the sky。好多幻想，各位嗰陣時嚇，真係嗰陣時大家真係好怕97，我哋怕到點咧？我哋搞咗個好大規模嘅嘢，我哋起咗個玫瑰園一個新機場出嚟。唔係，我哋起個新機場係因為我哋需要個新機場啊嘛。而家新機場已經起咗2年，大家覺得我哋需唔需要新機場？要係嘛？梗係啦，喂！以前我哋去旅行就要去機場搭飛機去旅行，而家方便啦，我哋要去旅行就去機場。媽媽咁耐仲未到嘅，但我哋唔驚，因為我哋有機鐵係嘛？機鐵好過地鐵好多係咪？成日都好鬆動嘅。
24小時都非繁忙時間，唔知佢哋點辦得到？以前各位我係唔相信呢個世界係有真正嘅隱形戰機嘅，直到我知道機場嗰啲跑道係未用，起條跑道咁貴唔用，隱形戰機，你哋睇唔到㗎啦。點解我哋要起個新機場？大家有冇見過啲婚姻瀕臨破裂嘅夫婦啊？啊，老婆咁搞落去唔係辦法㗎噃，遲早散㗎噃。咁啦，面對現實啦，生個仔啊，好唔好？係咪？喂，我同我老婆仲點會有嘢啫？你盲㗎？我老婆咁大個肚，老婆我實愛你啦，你咁大個肚係嘛？你都愛我㗎，你咁大個肚係嘛？而家呢一鋪一定美滿㗎，我老婆咁大個肚。同樣，我哋香港一定好㗎，我哋咁大個機場，我哋生機場，唔使驚，唔驚就唔使生機場啦，生個溜冰場就得啦。97之前，你去外國，每個鬼佬都同你講 What do you think about 97？ 係咪？佢知你死老母啦，佢就問下話伯母點啊咁樣喎。What do you think about 97？ 而家97之後，你去外國，啲鬼佬點同你講 ？After 97， 97之後 ，anything wrong？ Sam 啊，咁上下啦係嘛 ？Sam 啊，Are you sure？ Nothing wrong？ Sam 啊。然後啲鬼佬就會覺得 shit， 啲鬼佬只係想八下咋各位，即係八得唔得滿足啊，就已經咁失望。喂，你諗下，何況我哋香港人為咗97驚咗幾耐？驚咗咁多年，原來白驚啊！而家即係你好似睇套鬼片咧，睇到收尾盒冇鬼㗎，啊？唔係啩？喂，你就冇鬼咗噃，我做足反應喎，我又喊又嘔又嗌又唔敢入廁所，咁而家真係真係我自己變態啊！嗰陣時我仲想好似啲人寫啲經歷過文化大革命啊，咪寫啲傷痕文學，我又為香港寫本傷痕文學啊！面對97，有人一夜白頭，有人暗夜逃亡，有人妻離子散。有人自暴自棄，亦都有人不擇手段。啊！可怕的97終於來臨了。哦，機場很大喎。啊！我哋呢本傷痕文學應該叫做咩咧？嗰陣時有本好出名嘅傷痕文學叫做《人啊人》。我哋香港嘅傷痕文學就係白痴啊白痴。未算白痴，一過咗97，我哋先至真正開始白痴。喺嗰一排。哇！人人對未來都充滿咗憧憬嘅，係咪？只要個樓市、個股市係咁過多2-3個月咧，哇！我哋就大家都唔使做啦。董建華做唔做到嘢 ？Who cares？ 係咪？過多2-3個月全民退休，得翻董建華做嘅啫嘛。係咪？嗰陣時我哋諗住過多2-3個月全民撚雀喎，你明唔明啊？係啊。喂，咁到時要公眾假期嚟做咩啊？冇用㗎啦，留翻俾啲雀啊！即係端午節嗰日，我唔撚你，你明唔明啊？嗰陣時冇人睇到金融風暴，大家淨係睇到金融嘅風暴，係咪？你諗下，當一個社會，成個社會會覺得可以全民撚雀，呢個係一個幾大嘅空兆。有一個更加大嘅空兆，就係當啲師奶，佢會唔介意將自己最深愛嗰樣嘢攞出嚟同你分享。係一個更大嘅空兆。啊！你坐第一行仲打招呼添，係。我講到邊度？係講到師奶嗰度啊，係。師奶真係喎，你平時啲師奶，你問佢喂，你條魚咁生猛喺邊度買㗎？我老公釣嘅。佢唔講俾你聽㗎喎。但係有一日，佢哋會子華，你睇我隻嘢，你睇我隻，唔係睇我隻 call 機，你睇下我隻股票又升咗2毫啦，你都入啲啊，有錢大家揾，係咪成個大佬咁？有錢大家揾，當師奶變成大佬，空笑。
有冇人睇到？有好多人睇到，好多白領睇到，佢點啊？拍埋啲師奶度一齊炒股票，係咯，阿四嬸咁樣跌2毫子，你又賣我驚你追唔翻喎。哎呀 ，Tommy 升2毫，你又話放啊？你唔敢贏啊？你分唔出邊個係白領，邊個係師奶？佢共同發明咗世界上最強嘅炒股票方程式：升唔放，跌唔放，幾時放？唔跌，空笑。跟住呢個空笑臨到你個人身上啊，各位，你中咗世界上最厲害嘅降頭，number 降。咩叫 number 降？就係有一日有個人俾個 number 你，你對呢個 number 除咗知道佢係一個 number 之外，你一無所知。但係你成副身家掉咗落去，笑得好大聲嗰啲咧，中咗 number 降。降頭今日都未走，個過程好奇妙㗎。喂，阿子華，俾隻堅料你731，呢個 number 未聽過喎，梗係啦，內幕嘢嚟。我上面有人，邊度上面啊？中南海，我識得中國第16把手，邊個啊？朱宇。咁我瞓身啦，放心啦，有咩打嚟麥當勞揾我，我而家返夜班。但係 number 降最厲害都唔係呢點喎 ，number 降最厲害嘅係你識嗰啲 number 你唔會買㗎喎。阿子華俾隻堅料你，005啊，005咪即係匯豐，我又俾隻堅料你啊，阿媽係女人，山係石頭，海係水。OK， 真係俾隻堅料你，731。唔識嘅噃，幫我入2球，2球即係幾多？各位，2球係幾多唔緊要，最緊要係邊個打莊，唔係你點知人哋幾時震倉？震都唔驚㗎，震咪沖淡佢咯。而家咩 PE 啫？過咗50天不回歸線未？嗱，一個人唔係鬼上身，好難講到咁多自己都唔明白嘅嘢㗎。喺嗰排好多人又好中意買樓，於是又發生另一種風潮。嗱，買樓你會睇樓宇推介係咪？你打開份報紙，你發覺嗰啲樓宇推介你越睇越唔明嘅嗰排，越睇越明。呢個叫做呢間樓有一個叫做無敵海景。究竟無敵海景係一個點樣嘅海景啊？請問，即係咪一個好好打嘅海景啊？無敵㗎嘛？喂，個問題係咁，你個海景係無敵海景，咁我個海景唔使出嚟行啦，另一種叫鑽石海景，係咪即個海好硬咧？鑽石海景有另一啲投資嗰啲叫做上車最後機會呢啲樓起喺個車站旁邊咧，一聽就知係嘛？仲係嗰架車就嚟撞啦，所以係上車最後機會冇㗎啦呢叫投資首選呢等係叫發達之家呢等係叫做曇花一現。咩人會住一等曇花一現嘅樓？點樣先為之曇花一現嘅樓咧？各位，即係點樣咧？即係開 lift 有樓，閂 lift 唔見咗。但係我最中意嘅係呢個樓宇介紹，我一定見票即收。我想買樓啊嘛，你有等樓要買啊嘛，我問你等樓有咩好處啊？我等樓好嘢啊，見票即收。見票即收就即係肯賣，你肯賣你等樓，因為你好有信心，你等樓有個最大好處就係肯賣。你肯賣，因為你肯賣。而我肯買又因為你肯買。各位，你睇完呢個 show， 人哋問你阿子華個 show 好唔好睇啊？大家識點答啦？佢見票即收。但係嗰陣時冇人投訴呢種咁嘅地產文學嘅噃，人人都好似聽得好明咁嘅噃。點解？因為嗰陣時全香港係得一個行業嘅啫嘛。無論你係男界、女界，你想好世界做地產界。嗰陣時唔係講笑，我真係所識嘅每一個人都係賣緊樓嘅。
而每一個賣緊樓嘅人，同時佢亦都喺度買緊樓。嗰種情況就即係好似你買唔買我棟樓？嗱，你買我棟樓，我就幫你買翻你棟樓。咁我幫你買咗你棟樓之後，你要翻嚟買翻我棟樓喎，然後我又幫你買翻你棟樓，跟住你再翻嚟買我棟樓，我又買翻你棟樓，咁啊大家都發啦，係咪？個問題係我覺得係咁，係嗰陣時人都賣樓，咁邊個賣蛋治俾我食嘅咧？我記得我嗰陣時係食過蛋治嘅，唔該俾份蛋治，對唔住我賣樓嘅噃，蛋治。雞蛋問啲賣雞嗰啲人咧，對唔住，我唔係賣雞嘅，我係賣樓嘅。但係你一屋都係雞，你唔係賣雞，對唔住，我啲雞係唔賣嘅，我係賣樓嘅。你買我棟樓，包家私唔包雞，空笑。今晚我講咗好多空笑，點解我要講咁多空笑？係為咗在座有啲20零歲或者以下嘅朋友而講嘅。在座有幾多位嘅咁嘅朋友，拍一拍手。你都20零歲，你唔係好明白數字㗎嚇？我廿度問啫嘛，我廿到接近40歲嗰頭，廿度問咁嚇。唔係㗎，嘅20零歲嘅朋友，呢啲空笑係為你而講嘅，因為有一日你哋都會買股票 ，OK？你而家當然話我唔會，我冇咁蠢。係，我細個都話我大個咗唔會同女仔玩㗎。人人都經歷呢個階段，咁大個咪俾女仔玩咯。有一日你哋都會買股票，而有一日你就會發覺，你買咗嘅嗰隻股票係唔夠你嗰張股票咁貴，你明唔明啊？你唔係好明啊，因為你買股票覺得自己買到好閃啊！你嗰隻股票貴過你隻股票，你隻股票又平過你隻股票，點解咁閃啊？因為四大皆空，4隻最大嘅基金都沽空啊！息即是空，空即是息，息同唔息都沽空。而喺嗰陣時，你就會發覺，你唔使出街，你都可以叫做貧僧。我係好貧僧，大家而家應該明白點解香港無端端佛誕會變咗做公眾假期啊！因為喺香港地貧僧多過佛教徒啊！家陣唔家產嘅，我唔係亂講粗口嘅人啦，你哋大家都知我係一個有文化嘅人，唔毒嗰啲我係唔講啦。我不嬲都以為冚家產係一句好毒嘅粗口，一嘢都殺晒啦，無論你家族幾大係嘛？但係而家我先知道有句嘢毒過呢句嘢好多，嗰句就叫做負家產。在座20零歲嘅朋友或以下，記住呢句嘢。得閒同你師長講，你父母講，你嘅朋友講多啲。阿負家產睇唔睇戲啊？開飯啊，負家產！提醒你自己，世界上有一種狀態叫做負家產，一種好抽象嘅痛苦狀態，即係如果你仲夠錢供嗰棟樓嘅説話，呢種痛苦咧，仲會維持喺一種好抽象嘅狀態。但係當你一唔夠錢，你要賣緊樓，你就會發覺。你首先要變賣晒你所有家產，先至可以填到條數賣到棟樓。但係你棟樓咪你所有嘅家產咯，咁你咪即係要賣咗棟樓先可以賣棟樓。咁我就係賣唔到棟樓啊嘛，我點賣棟樓啊？冇錯，你就係賣唔到棟樓㗎啦。所謂負家產嘅意思就係你要背負住呢棟冚家產，供佢一世。負家產分子係拍唔出手掌，好幸福嘅一群，喺心裏面滴淚嘅，好多聽到。
但係而家唔驚啦，各位，而家我哋變晒嚇，大家嘅心態唔同晒。而家我哋嘅心態係咩咧？最緊要做人嚇，要安分守己，唔好炒炒作作，要腳踏實地，好好地做嘢，好好地做嘢，啱唔啱？啱唔啱？啱，係好好地做一個海底隧道收銀員，啱唔啱？即係每日都係咁。點解要咁揞住個鼻啊？揞住個口啊，各位，煙塵多啊嘛，係咪？除咗呢樣咧，唔想俾你聽到啊！我就嚟癲㗎啦，我就嚟癲㗎啦！放我出去，放我出去！啲電台咧成日喺度報導嘅，今日嘅空氣指數係非常差嘅，請大家盡量留喺室內。我成日覺得呢句嘢係講嚟刺激呢班友嘅。我咪係因為留咗喺室內，所以空氣好差咯。所以呢班友又調翻轉頭，好唔中意電台㗎。所以你每次揸車經過海底隧道，有冇試過？啊，你聽緊你最中意嘅流行曲電台播緊係嘛？關老三啊呢類咧，啊你好中意，啊你好留心去聽。但係當你正好投入嘅時候，忽然之間電台個海底隧道嘅電台就會 jam 入嚟，得令得令得令。海底隧道交通報告，一切暢順。你一切暢順講俾我聽做乜鬼嘢咧？即係咪驚我 feel 唔到啊？因為我冇塞車喎，提醒我啊，我 feel 唔到啊！即係佢當揸車啲人係盲啊，睇唔到嘢啊！哦，暢順啊！但係大家又諗下，呢啲已經係啲隧道收銀員最大嘅抗議，係咪？有邊位曾經受過佢哋好不禮貌嘅對待？有邊位會揸車埋到嚟？喂，你有冇搞錯啊？呢度西隧嚟嘅，30蚊㗎，你部咁嘅車行東隧嘅走啊！有冇？冇。我有一次仲揸車經過，啱啱嚟到 counter 想俾錢，望一望，咦？嗰個收銀員嗰個女仔化咗妝喎。你化俾邊個睇啊？每間嘢裏面冇人㗎咯喎，係嘛？我啱喺度諗緊嘅時候，佢就同我講：阿生啊，你扣翻好安全帶啊！哇，咁熟嘅呢句嘢，佢又化咗妝，你叫我扣安全帶，咩人會咁樣做咧？空姐啊！佢喺個毒氣室度做嘢都當足自己空姐咁啊！呢種服務態度去邊度揾啊？各位，以後你過海底隧道見到呢個化咗妝嘅小姐，俾翻一個空姐應有嘅尊重俾佢。小姐，俾杯橙汁飲下得唔得啊？好好地做嘢真係。點啊？好好地做個咖啡佬、咖啡妹人，即係大家知道我唔係講緊賣咖啡嗰啲人，即係我講緊嗰啲着咖啡色衫咧，成日扮晒紀律部隊咁嘅，又唔係警察嚟嘅，行街咧唔敢望人嘅，淨係望個地下同個咪標嘅啫，即係。我成日心諗，你話如果有條友個樣生到好似個咪標咁嘅咧？啊！攞佢命啊！你走嚟撲佢！哎呀，人啊！你有冇諗過點解我哋已經有警察抄牌，我哋仲有啲咖啡佬、咖啡妹？各位，因為佢哋抄牌快過啲警察好多啊嘛！因為佢哋抄你牌嘅時候，佢更加驚係你會忽然之間出現抄佢阿媽，你明唔明啊？嚇！即係佢哋抄牌嘅衝勁就係嚟自唔好俾人抄啊！即係話呢啲嘢唔係你抄我，我抄你嘅，我都唔想咁。點解我哋政府要製造一份咁痛苦嘅職位咧？我成日諗，點解咧？我都唔知。我就係知道我哋政府千祈唔好俾呢班人可以轉職，轉做警察，唔係好大件事嘅。我係咪唔抄得你牌？你講下，我係咪唔抄得你牌？我未抄，你試下埋去入標，睇下邊個快嚟，嚟睇下邊個快。
各位，呢啲唔係叫咖啡佬、咖啡妹，呢班人係叫做交通督導員。以後你哋見到佢哋，俾翻一個差人應有嘅尊重俾佢哋。阿 Sir， 俾次機會俾你自己啊！好好地做嘢，點咧？好好地做個人壽保險從業員好唔好咧？大家有冇睇過嗰套叫做《午夜凶鈴》啊？嗰套恐怖片，好多人冇睇過啦。嗰套恐怖片咧係講一個電話，好恐怖啊！啷啷，你一接你就死㗎。點解？因為人壽保險從業員打俾你。啷啷，喂。阿黃生啊，你死啊！但係你又唔知你幾時死，你唔死都會大病一場。你哋轉頭望下，係份 proposal 嚟㗎。我唔知你哋點，我每次見完呢啲保險嘅人咧，我都幫佢買份保險，好合作。因為我每次見完佢哋，我都真係覺得命都短幾年嘅真係。因為佢哋講嘢咧，唔係一般人嗰種邏輯㗎嚇。你同佢講喂，唔係咧，陳生，我呢幾個月咧，呢幾個月都完全冇時間㗎。哦，唔緊要，你今晚有冇半個鐘咧？唔係啊。即係我有朋友咧係做保險，我幫佢買咗份保險㗎。哦，唔緊要，我唔介意㗎。你明唔明啊？我全屋都係做保險㗎，全家人都係賣保險㗎。係啊，而家好多人做保險㗎。你冇辦法講得佢哋明。在座有冇做保險㗎？下一手。我咁樣講好似好歧視你哋咁係咪？但係你哋都慣㗎啦係嘛？唔係你知嘅，自己啱啱拍手要話鼓起幾大勇氣嘅，真係，係嘛？你 call 人你都唔夠膽，唔該 call 姨媽伯啦，劉姓黃，劉做人壽保險嗰個姓黃啊，你唔會噶嘛，係嘛？你只係會call 姨媽伯啦，我冇姓㗎，總之你追 call 啦。而我哋開始點樣覆你嘅 call？話佢聽我冇覆過 call。甚至有人話，如果唔係因為避咗你啲人壽保險嘅人咧，我哋根本係唔需要來電顯示呢個服務。唔需要發明呢一個咁嘅發明，真係一個備受歧視嘅崇高嘅職業，係咪？因為我真係覺得賣保險唔係簡單嘅，各位賣保險係賣緊一份保障，但係呢個保障唔係普通嘅保障喎，係一個對人生無常嘅保障。即係我要賣得成呢份保險，我首先要你接受到人生係無常，你唔知道下一秒鐘會發生乜嘢事。基本上賣保險嘅人所講嘅同釋迦牟尼係一模一樣，大師嚟㗎，佢哋係個分別係你信佛就隨緣落座，佢哋就要交年費咁解啫嘛。下一次你面對呢啲保險從業員，俾翻個大師應有嘅尊重俾佢哋。大師，我哋有緣無份咧。好好地做嘢，點樣好好地做一個護士又好唔好咧？在座有冇人做護士啊？啊，真係崇高嘅職業啊！護士有冇啊？都有嚇，嘅護士偷走出嚟啊！由得我哋嘅心臟病發。但我好明白你，因為我細妹就係做護士嘅，你明唔明啊？我試過我喺屋企好唔舒服，我同我細妹講，我細妹好唔舒服啊！佢話：哦，唔係咧，我有啲發燒咧，探熱啦。屋企冇探熱針啊，落街買啊！咁我跟住開始有些少抽筋啊，有些少想嘔啊咁樣啊。而我細妹見到，哇！大佬，原來你唔係講笑㗎，咁我出街啦！親生大佬都係咁樣對我，佢翻到醫院點樣對啲病軍咧？但我唔會怪佢，因為我好明白，
你做護士一個女仔同大部分嘅女仔一樣，好似我細妹咁，係由細到大都中意一啲好靚嘅嘢噶嘛。玩係咩？玩 Baby 熊、Hello Kitty、Little Twin Star 係咪？要睇啲靚嘅日本雜誌 JJ、Vivi、Can-Can、Mama 係咪？然後你一做嘢，你翻到去醫院就一日到黑俾人呼喝。但其實嗰啲人唔係呼喝緊你，嗰啲人喺度呻吟緊啫嘛。病嗰啲人係咪咁呻吟？喺公立醫院啲人係咪咁啊？你睇戲就係，你真係去見下係咁樣。哎呀！佢係應該死咗㗎啦，你覺得？一個人咁樣做3分鐘，你會死㗎啦！佢成晚唔使瞓都係咁做得㗎噃。嚇！你做護士，耳中所聽呼天搶地嘅呻吟，眼中所見屎尿血濃痰，任摸一樣你摸邊樣啊？唔使自己摸，你做得護士你知㗎。叫個病人自己搞掂啦，係咪有痰啊？掠啊！掠啊！掠啊！你有冇想像過世界上有個職業係一日到黑要講個掠字嘅？你知唔知考護士第一個條件係咩？你要講到個拗音。掠。你試下。唔該你掠啊，唔得。掠唔到係嘛？鉗啦，鉗啊！好啦，我邊啊邊，好核突，好核突。但係未算最核突，我覺得最核突係嗰條友屙到鉗到必到掠到，好翻嘞噃。然後佢就會走埋嚟同你講：姑娘，你人又靚，學歷又高，唔知你鹹唔鹹濕嘅咧？你係想像唔到呢個世界各位有啲人係鹹濕到大膽到夠膽性騷擾過幫佢打針嘅。姑娘，吉吉啊！吉唔到。有冇人做邊份職業想我講下？學生而家你當係職業嚟㗎啦，學生你都夠膽講出嚟，咁啊係啊，阿媽俾人工我㗎嘛，係嘛？我諗住做死一世㗎啦呢份工，阿媽你唔夠運啊！呢位小姐出嚟做嘢未啊？而家好巴閉㗎，係真係啊！而家係未做嘢，有啲威過做嘢嗰啲。咩？而家做出嘢做緊啊，好正啊！咩？唔打算就讀8年方7，我諗住。你哋都係未做嘢嘅，睇個樣。呢位先生做聖行啊？你唔好話我聽，你未做嘢喎。你周圍都係女人，你靠女人養啊嗰啲咁嘅。你有咁嘅潛質，係做聖學啊？失業㗎。咁你係咪用緊你最後嗰250蚊買呢個位啊？唔係啊，我攤翻嚟嘅啫。我哋場場都拉嘅。你唔好以為失業唔拉㗎，撻飛呢啲嘢，我場場都照拉。我哋通常即係原來全場係冇人做嘢㗎今日，唔係失業就係做學生嘅有冇一個係做嘢㗎？一個咁多啊？有冇一個咁多？哇！梗係幾大都唔認啦，咪全場我要代表大家交晒水咁樣係嘛？呢位先生有冇做嘢啊？你有做嘢，你做聖行啊？銀行速遞員。銀行速遞員，即係好，你能夠好快將匯豐送去渣打，係
係咪咁啊？然後渣打你想去邊？你想去恒生係嘛？得，聽朝到，係咪咁？銀行速遞員啊，呢個好工作啊！即係咪成日我哋睇廣告咧，又震到咧架車都滿埋水啊啲啊？點解你哋咁痛苦嘅？我成日唔明速遞員係咪要咁樣嘅咧？仲好多女仔叫佢嗱，聽朝好快啲嚟啦喎！銀行速遞員好嘅工作，好嘅工作，靠自己嚇，真係完全亦都冇我頭先講啲護士啊咩啲問題。不過我覺得唯一一個問題可能就係做死一世。唔係得你願唔願意做死一世咧？如果真係要做嘢做死一世，梗係唔願意啊！咁啊點啊作奸犯科啦唯有咁啊！唔做死一世，你諗住點啊？勤力啲咯，搏升。升咗都要做㗎，即係你以為係咯？升咗嗰條友就升咗啦，喺屋企翻工啦。升咗都要做咧，我唔怪你，係㗎，你知唔知啊？我發覺我今年叫第10年嘅棟篤笑，即係我做多咗10年人，我就的而且確體驗到，我所接觸嘅大部分人都唔諗得到自己係將會做死一世嘅喎，大家都係好多幻想啊咁樣喎，總之唔知做到邊年一升就唔使做㗎啦，或者唔知發生啲咩事啊，即係咁樣樣，但係大家有冇諗過？其實我哋大部分人都要做死一世嘅，真係。但係咁都唔止啊，而係當你願意做死一世嘅時候咧，你老闆就會同你講炒你魷魚。我見好多個係咁啦，佢啱啱預備好係我願意做死一世炒你魷魚。即係呢個世界係乜嘢工都有，除咗一份包唔炒嘅工係冇嘅，係咪？我諗咗好耐，我終於俾我諗到一份係唔怕俾人炒嘅工嗱，值錢啊呢份工。係話俾你哋聽嗱，失業呢位朋友 ，OK， 聽日即刻去見呢份工，做保險，但係唔係賣普通保險，係賣失業保險嗱，唔好賣俾人喎，你賣翻俾自己嗱，你每次一賣俾自己，你係咪有用啊？你有用，咪又幫自己買咯，又有用咯喎，又幫自己買，買下買到啲傭都冇埋啦，咁你點啊？你賣唔到嘢啊嘛，你失業啦嘛，公司咪要賠償俾你咯，咁又可以買過啦，咁啊成世就係咁樣 ，OK 買俾自己失業，又有得買，明唔明啊？真係我哋大部分人，一方面又好怕失業，一方面又怕做死一世，成世就係究竟應該做死一世定係避開炒魷魚咧？好矛盾嘅嚇，但係仲有一條路個位。叫做理想，好似我咁。我10年前，我嘅理想係做一個演員，所以我10年前做咗我第一個棟篤笑。我講多次，我10年前我做咗我第一個棟篤笑。即係我哋香港人拍手掌咧，係差唔多要講到明咁滯。我10年前做咗我第一個棟篤笑，請拍。係冇錯，我做嗰個棟篤笑係為咗理想，各位係為咗宣佈我要放棄我嘅理想。嗰個 show 叫娛樂圈血肉史，基本上一個放棄理想嘅宣言，就話俾大家聽，我好想做演員，但係做唔到啊。OK， 而家我轉行啦，我唔做啦，我劈炮啊！即係基本上係一個劈炮嘅宣言，同一般人唔同。你哋劈炮揾我上司傾，我劈炮。就去文化中心 book 個場，同幾百個唔識嘅人傾。但係奇妙在有人中意俾錢睇你劈炮㗎噃。所以下次你想劈炮，不妨亦都去文化中心 book 個場，可能有啲好奇妙嘅嘢會發生。好似我咁嘅，我諗住做完個 show，轉行去見份地產工，啱啱想出門口，我收到個電話，好犀利。許冠文打電話俾我。許冠文親自打電話打到嚟我屋企俾我，你哋好似冇乜嘢咁樣啊！即係許冠文都打電話俾你哋咁樣，真係巴閉。我講多次，許冠文親自打電話打到嚟我屋企俾我。
使乜講啊？但係你要記住，當時我係一個咩人？當時我係一個好想做演員但係做唔到嘅人。而許冠文打電話就同我傾，佢話：阿子華，我睇過你嘅 show，我好欣賞你，我好想你同我一齊合作寫個劇本。嗱，呢個劇本有兩個主角，一個係我，一個係一個後生仔嘅角色。大家覺得以當時嘅我，會認為呢個後生仔嘅角色最好由邊個嚟做咧？所以當時我好努力去寫呢個劇本嘅，特別係寫到自己嗰部分。我當時認心諗，許冠文呢啲嘢你唔怪得我嘅啫。咁後來大家當然知道個後生仔嘅角色係由黎明嚟去做咗啦。我冇辦法接受到現實嘅當時，我睇住黎明嚟造型試衫，我都係，佢幫我造型試衫啫嘛。咁你做咩啫？你好得閒，我唔得閒，我要企喺度睇住佢幫我造型咯。終於接受現實，原來一個人你要做一個演員，你唔夠人靚仔，你咪用你自己擅長嘅嘢咯。寫劇本就啱噶啦。以後有人揾我寫劇本，你係咪揾我寫劇本啊？唔知你揾咗演員未咧？你揾咗演員噶啦，咁呢戲冇得寫噶噃，啲死戲嚟噶噃。你未揾演員，未揾晒，咁好大發揮。各位果然係咁，我有機會拍戲，同一個大明星一齊拍雙主角啊，唔係講笑，雙主角。到呢套戲上映，我呢個主角個名冇喺度喎，點解會？原來雙主角嘅意思就係傷害我呢個主角。我入場喺午夜場，不斷聽你側邊人講：哇！呢個茄喱啡邊度嚟㗎？咁鬼多戲嘅，乜茄喱啡可以多戲過個主角嘅咩？咁我坐喺側邊㗎嘛，我會提佢㗎嘛。呢個唔係茄喱啡，呢個演員叫黃子華，好出名㗎，喺台灣行過幾個位，有個空位啊。喺泰國好掂㗎佢。佢咩越南周潤發咯呢個。國際性演員做咗，果然做咗嗰次之後，從此有人揾我拍戲，係啊，我亦都正式踏入我真正嘅演戲生涯，正式成為一個拍鬼片嘅演員。我拍過好多鬼片，俾我對演技有一個好重新嘅睇法。各位，一向以前我以為做笑啊、做喊啊都好難，原來做演技呢樣嘢，做驚係最困難，因為做驚呢樣嘢咧，你係同即係啲豔情片做愛嗰啲人一樣咁困難。你諗下，除晒衫，對住個鏡頭，好 high 好 free 咁，喂係對住個鏡頭，你以為真係有得俾你攬住個女仔咁樣㗎？係對住個鏡頭，喂，但係咁樣唔緊要，20幾人圍住你㗎，點樣 high 點樣 free 啊？你試下你老婆同你講，老公今晚積極啲，我約咗班姊妹嚟睇啊！有男人話正咁，不如班姊妹唔好睇啦，加入。唔係你同樣你明唔明啊？做驚就係一模一樣，你驚都係好自然嘅反應啊嘛，有鬼就驚啊咁樣係嘛？喂，點樣驚啫？20幾人圍住你噃，個個都好鬼鎮定喎。後面仲有幾個喺度食緊飯盒添，你試下20幾人揾間鬼屋去下，變咗歡樂小天地啊！係咪？邊度有鬼啊？邊度有鬼啊？而拍鬼片，我覺得咧，各位最困難嘅地方係咩咧？最困難咧，就係通常嗰隻鬼咧，你係識㗎嘛？你明唔明啊？我識你㗎嘛？你扮乜鬼嘢啫？而我見得最多嗰隻鬼就叫做羅蘭姐。你面對羅蘭姐呢隻鬼，你真係有特別嘅難度啊！你明唔明？因為羅蘭姐其實喺真人生活裏面係一個非常和藹可親嘅長者嚟。你知唔知羅蘭姐點稱呼我？平日點嗌我？子華哥。羅蘭姐係叫我做子華哥。我俾佢搞到我亂晒龍啊！所以有次我叫關海山做阿山仔，白雲標啊 B 記咁樣啊，我都冇晒輩份感，你明唔明啊？佢羅蘭姐搞到點解子華哥啫？但係當羅蘭姐一入戲，
做鬼要追你嘅時候，你真係會驚喎。一路跑你一路驚，因為佢幾廿歲㗎嘛，你驚佢慣親㗎嘛。咁點解一路跑一路驚？唯有跑慢啲，跑慢啲就唔驚。10年前我話羅拔迪尼路係我嘅偶像，我而家話俾大家聽，我係演戲上已經贏咗佢。羅拔迪尼路一個影帝，但係佢做來做去都係一啲合情合理嘅角色，而我就專係做一啲唔合理嘅角色，而將佢哋合理化。我試過拍一套鬼戲，我扮鬼，我要追殺一個女人，我點追殺咧？我要拿住把吊線，即係有幾塊葉嗰啲咧，掛喺天花板有3塊葉嗰啲，咁樣去追佢。點樣追？係咁樣。我鬼嚟㗎噃，我做乜鬼嘢啊喺度？驚佢熱啊！你要幾多度啊？因為覺得自己唔夠快啊，咁咪打橫咗去直升機咯。即係我啲係阿帕奇直升鬼啊！你明唔明啊？我合理化唔到呢個角色，點做乜鬼嘢？終於都俾我諗通咗，俾我諗通咗。一隻鬼要追殺人，都有好多方法㗎嘛。而最高嘅嗰種方法就係我唔使追你，你自動瞓低。你試問，如果你俾一隻鬼追下，你回頭望一望佢，你見到佢對住你，你唔笑到瞓低？我呢就唔係普通鬼，係用搞笑嚟到殺人嘅鬼，棟篤鬼。以前羅拔迪尼路經典嘅場面好巴閉啦。Are you talking to me？ 而家黃子華犀利得多啦。Are you running from me？ 鬼片真係唔易拍㗎，各位。但係我拍鬼片拍到攞最佳男配角提名。問題係冇人會當一個拍鬼片嘅演員係一個真正嘅演員嚟嘅噃。我拍鬼片拍到攞最佳男配角提名，就即係話我真係唔係一個真正嘅演員。你明唔明啊？即係好簡單。我除咗拍鬼片之外，我真係好少拍過其他戲。我合咗得最多嗰位女明星都係阿羅蘭姐。我試過有個記者問我，佢話：阿子華，除咗阿羅蘭姐，你認為有冇第二個女演員同你合作咧，會好有火花咁樣？我話：張曼玉啊，張曼玉幾好啊。然後佢就好似我而家呆咗，然後我睇佢塊面咁紅上嚟，佢意思就係張曼玉啊，你唔面紅啊？我幫你啊！真係，我好少有機會拍其他戲，咁啊好多理由嘅，啲人講翻嚟，但係都唔好難聽嘅理由，都唔合理嘅。但係唯有一個理由咧，我覺得真係好 hurt 咯，真係聽咗之後，佢話有個導演同我講，佢話：子華，你知唔知我好難揾你拍戲係因為你嘅棟篤笑形象咧太深入，無論你做乜，人哋都諗住棟篤笑嘅，咁好難揾你做咩角色嘅。即係我真正有機會演戲，係因為我做咗棟篤笑，而又因為我做咗棟篤笑，我唔可以真正演戲。咁你就即係離間緊我同棟篤笑咯喎。咁你真係想我憎棟篤笑，我梗係情願憎你啦，死八公！但係有時一個人咧，真係唔係話乜嘢都殺賴就得㗎，各位。因為呢個世界上有一樣嘢咧，好客觀嘅，叫做票房，唔到你殺賴嘅。我大話出道到而家10年啦，10幾20部唔止，20幾30部，可能30幾40部㗎啦，大話拍過，但係冇一部收得。
唔係一部唔得，係部部都唔得。即係除咗成龍有份拍嗰部啦，即係但係當然喺成龍嘅角度就係我有份拍啫，明唔明？即係10年前就話我，唉冇機會啫。而家好啦，有咗10年機會啦，唔好報得。你淨係唔得到點咧？有戲上映啦，你走去同個導演講：啊導演啊，唔係啦，唔好落我個名，唔落會得啲。唔係啦，你直情下一步咧，你直情俾咗片酬俾我就算啦。即係你會咁樣諗嘅，你明唔明？因為你人生會嚟到一個階段，你覺得原來真係會唔得嘅噃。當前咧係得兩個選擇，一係再次放棄，一係等一個機會，做個甘草演員。嗱，大家唔好誤會，好多人以為甘草演員一定年紀大，唔係。甘草演員嘅定義就係一個唔想或者唔恨做明星嘅演員。你一般人做演員咧，你一定恨做明星噶嘛，係咪？你好少有女仔就算去選美啊啲佳麗，你唔會見到佢會話我嘅志趣咧就係要做一個甘草演員，多謝，唔會噶嘛。你做得演員，你想做明星，間唔中有一個會講我唔恨做明星，我唔要嗰啲咁嘅假風光，我淨係想不停有得做戲，演繹唔同嘅角色，不停有得做戲，演繹唔同嘅角色，呢個唔係明星係乜鬼嘢啊？不停有得做戲，明星都唔得啦，係咪？我唔想做明星，我淨係想做個演員。我唔想食飯，我淨係想飽。你做得演員，你想做明星，因為只有做到明星，你先至可以有啲機會真正演下戲。而甘草演員真正嘅定義就係，佢係一個唔係好介意唔做演員嘅演員。嗱，唔係人有咁嘅胸襟㗎，我有咁嘅胸襟。我預備好去做一個甘草演員，但係與此同時，電影退咗休。明我講緊咩啊？你想做死一世，炒你魷魚。但係呢次唔係一個咁樣炒你，係成行接埋嚟炒你。好難諗得通啊！但係我個人有個好處，每逢遇到啲我諗唔通嘅嘢咧，我急尿。你哋急唔急尿？係時候放大家15分鐘去方便下，好嘛？好嘛？開始想行開下，但係其實方便都係事少。尋日我開始同大家玩咗個遊戲，我覺得幾好玩嘅，啲人性嘅測驗，今日都可以試玩下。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説話我下面有啲 T 恤賣嘅。咁你入嚟嗰陣時咧，有啲人買咗啦即係50蚊件咁樣啦50蚊件。我話俾你聽，嗰件嘢成本45蚊。冇呃你㗎。係真嘅，但我知道我已經冇辦法令到人相信我係一個會講真話嘅人。我知道，但我只可以話多次俾你，我冇呃你嘅。OK， 成本45蚊，喺下面賣50蚊。但係而家我玩一個遊戲，你話佢值幾多你就買啦。你話佢值10蚊，你俾10蚊，我俾一件你。你話佢值20蚊，俾你。你話佢值100蚊，當然你唔會嘅係嘛？呢個世界唔會有咁嘅人嘅。尋日出現咗一個咁嘅人，你話值幾多賣幾多俾你，你行落去。尋日試過有啲咧，俾30蚊，3大2細1盅啦，唔該。嗱，呢個係一個玩人性嘅好好嘅遊戲嚟㗎。咁但係咧，嗰3大2細1盅都唔係最離譜啦，有啲擺100蚊咧就狼啲啦，嗰啲每樣2單唔該，嗰兩嘢就賣晒。咁變咗有啲朋友想玩呢個遊戲冇得買，所以今日我哋好玩啲，人人有份可以玩下，一個人買一件，你話幾多錢就係幾多錢。到完場嘅時候，我話翻俾大家聽，我哋人性指數去到邊，好嘛 ？OK， 隨便。開唔開心啊？買 T 恤買得，過唔過到癮啊？買唔到啊？買唔到啊！有啲3大2細1盅嗰啲人，
你做乜嘢？多謝。你知唔知呢啲真係有手尾根啊？呢啲真係，多謝晒。使乜講？對住大家先。買唔到嘅説話唔緊要啦，我哋完咗場再玩下呢個遊戲啊，希望好嘛？即係等你嘅獸性終於發泄到，中腦啊！好好睇㗎，其實我希望我自己可以企喺嗰度賣咁睇下大家啊嘛，幾得意。但係買到嘅都有人開心啊，都好多嘢我控制唔到，我唔能夠令到每一個人都滿足到。咁事實上人係非常之渺小嘅啫，咁所以我覺得大家你買唔到 T 恤，你要檢討下自己。你人有冇一個信仰係好緊要，你明唔明啊？好似我咁樣，我係有信仰，我係信大聖爺嘅。你知邊個大聖爺啊？我覺得係最串嘅神仙。一般人咁樣望嘢，大聖爺係即係哇！呢一下係嘛，長你2尺啊，大佬隻手係嘛？咁但係後來我又唔信得大聖爺啦。雖然係信大聖爺又好好還神又方便嚇，買梳蕉就得啦係嘛。但後來我真係覺得你長期淨係信下大聖爺，好似對豬八戒同沙僧唔係好公平咁，你覺唔覺？你有啲人還神唔係淨係還梳蕉啊嘛，你還隻燒豬啊嘛，你俾豬八戒見到幾難受咧？一唔覺意你就係燒咗豬八戒。咁大聖爺應該多謝你定同你搏命咧，係嘛？你燒我屍體嚟還神啊，大佬！而仲有一個問題係有冇人信唐三藏？冇人信唐三藏啊！大家已經唔記得咗大聖爺係一個師傅嘅，個信徒弟唔信師傅。我哋拍劇已經夠出位啦，你啲馬騮精啊呢啲嘢，使乜驚啊？好出位咧，豬八戒都出埋位，豬八戒今日嚟咗，俾大家睇下。黎耀祥嘅下邊嘅金毛豬八戒，一個瘦仔嚟嘅啫嘛，喺度扮豬八戒，都出埋位。係個唐三藏就成日死啦，咁樣點搞？咁搞落去點辦？唔通作為唐三藏要同蜘蛛精搞緋聞？即係唔講阿彌陀佛，係講 I love you 咁樣。所以我覺得作為一個信仰好緊要，揀翻啲正統啲嘅，大家應該嚇。好似我咁樣，我係信觀音啊而家。正統同埋話晒係自己人，我係契咗俾觀音嘅，即係你哋要叫觀音做觀音大士，我叫佢做契媽大士。但係後來又有人話俾我聽，其實觀音可能係一個男人嚟嘅，即係我叫阿契爺嗌咗佢做契媽，嗌咗10幾年喎，唔怪之好似唔多保佑我咁樣。你哋嗰啲都係啊，入個觀音廟咧，見到畫到觀音成個女人嗰啲咁樣咧，成個變性人咁嚟嘅，即係對觀音嚟講。你嗰啲又拜一次衰一次咧，入嚟嗌契媽，我保佑你變契弟，係咪？當然講笑啦，觀音係冇咁小氣。你哋有冇試過向觀音借庫啊？在座有冇試過？知唔知咩叫觀音借庫啊？即係入去借錢咁問觀音，當年咧你就揾到㗎啦。在座有冇人試過啊？一個都冇啊？因為唔夠膽啊！我就問過觀音借庫，真係好靈㗎！你哋要去試下啊！我每年問佢借2000蚊，我都揾到2000蚊。喂，其他啲友仔借庫好離譜，你揾次去睇下，開眼界啊！真係呢個入到去普通一個普通一個人啫屋企家無恆產，職業都冇嘅，又失緊業。我今年就借600萬啦，呢個你借600啊？咁我借400啦，齊頭啦！觀音1000萬，借1000。但好奇怪，借幾百萬有，借幾千萬又有，從來冇聽過人係借幾億嘅喎。真係咪覺得冇理由我借幾億好離譜啫？借幾千萬 make sense， 好合理，係咪咧？我唔知，我淨係諗咗好耐，我就明白。我知道點解，即係究竟所謂借庫嘅心態係點解？你明唔明？即係啲人去借庫咧，佢唔係諗住佢揾到幾多佢就借幾多。佢使到幾多，佢就借幾多。
嚇嗱，3000萬、30億都係揾唔到噶啦，但係3000萬我識得點使啊嘛，30億點使啊？俾1億阿爸擺大壽啊？1億擺幾多圍啊？咪俾貼士都俾幾百萬，點俾得起啊？但係有3000萬唔同啊爸，一定擺得好好睇睇。所以我就曾經見過一個婆仔去觀音廟借庫借3000萬，佢覺得佢可以使到3000萬。佢應該使3000萬，佢好想使3000萬，而當時佢只不過係攞緊每個月3000蚊嘅綜援，所以我而家唔中意借庫，我唔中意提醒我自己我可以使幾多錢啊，同埋借庫兩個字裏面有一個係借字，借係要還噶嘛，所以我情願都係信黃大仙好啲，黃大仙唔使還，有求必應啊！如果你覺得黃大仙唔夠穩陣，咪信埋九龍城咯，係咪？成大信晒佢，係咪？你好有信心㗎啦，一個人能夠信多過3個地鐵站嘅距離。哦，信心嘅偉人。有啲人話我信香港嘅，哇，有冇咁犀利㗎？有啲仲我信中國，哇，係咪被逼㗎你？我其實黃大仙都唔係好信到，我至多係信慈雲山嘅啫。我係想同大家講下我對信仰嘅最大恐懼係咩？各位，即係我哋成日想信一啲神仙、佛、神乜嘢都好咧，就係想得到一啲嘢。好多時當我哋得唔到嗰樣嘢咧，我哋就會話：都唔知靈唔靈嘅，都唔知有冇嘅，或者梗係我自己唔夠神心啦。但係大家有冇諗過，其實唔係，即係大家都你本身已經好神心，佢又好靈嘅。佢係真係有嘅，問題係佢唔中意你。點解佢唔中意我？佢就係唔中意你咯。咁唔可以冇理由唔中意我咪？佢唔使理由唔中意你㗎。你不妨去砵蘭街問下啲紋身佬啊！我就係唔中意你，我睇你後面憎你前面行啊！係咪？你明唔明啊？所以如果真係有滿天嘅神佛各位，我唔敢去打擾佢哋。即係佢哋睇我梗係好啦，佢唔睇我都唔緊要。最弊係佢原本唔識得我，我係辣着咗佢，揾幾支香啊，然後佢就發覺啊呢條友仔好黑我憎喎，以後逢親電視劇大結局我就上佢身，人人有得睇係你冇得睇。有啲人仲話呢個世界得一個神嘅啫，得一個上帝，我覺得咁仲大鑊啊！各位，你覺唔覺？即係你明唔明？即係如果我信孫悟空，咁孫悟空唔 like 我可以走去同阿觀音為你拆掂佢條友好煩啊！近來要蕉又唔得，乳豬又唔知要食乜咁係嘛？咁但係如果得一個上帝，一個神，佢唔 like 我，咁揾邊個傾㗎？冇得傾㗎噃！唔怕，上帝係三位一體㗎嘛。聖父唔妥我，揾聖子去拆斷佢，搭去聖靈。人哋三位一體，人哋幫佢自己定幫你啊？預埋你4位一體好唔好？以前有個人好大膽夠膽講話，唔驚啊！上帝已死，哇！我唔夠膽咁黑心，我淨係需要上帝以為子華已死，感謝主。唉，人類實在犯咗太多罪惡。我一定要殺一儆百。黃子華喺邊度？死咗咯！咁啊你咧？行啦，唔使標童啦，冇用啦，行。各位你明唔明？我哋只不過係區一個人，你夠膽亂咁信呢啲嘢，即係話你覺得我可以冧得掂呢啲神佛佛？我哋只不過係人嚟啫嘛，點冧得掂咁多嘢啫？我哋連人我哋都未冧得掂啦。好簡單，你嘅情人有一日同你講：阿強啊，食飯啦！你就已經忽然間會覺得點解上帝要咁樣懲罰我？阿強，食飯啦，有咩問題？你係叫阿強啊，叫你食飯喎，有咩問題啫？係冇問題，不過不嬲佢係叫你做強啊嘛。啲人話愛情令人盲目，唔止，愛情亦都令人耳聾。唔係你點可以咁多人接受對方嗌你做 BB？豬豬，乜嘢地方嗌啊？你30幾40歲、50歲一個麻甩佬着件背心嚇，喺架巴士度嚇，滿身大汗就嚟落車啦 ，BB 落車啦，哇！成車跟埋你落晒去啊！
幾多巴士失事都因為咁，我懷疑。啊，一個肥師奶，一個肥佬啊 ，BB 姐姐，哇！啊？係咪？你唔明白呢啲人，佢哋唔顧你咩身份㗎。華華，我特首嚟㗎。哦，棟棟，佢又唔顧你咩場合㗎喎。咩咩請到酒樓大堂，咩咩請到酒樓大堂，有人喺度等緊你。你係咩咩？你去唔去酒樓大堂好啊？嗰啲推下點心嗰啲，睇下邊個叫咩咩咁沙撲先。然後你係咩咩，你咬緊牙關起身啦，去啊去啦！你一起身你就聽到咩咩請到酒樓大堂，姑姑喺度等緊你。你知唔知人人搬屋原本係叫做亞人搬屋嘅？你過唔到去情人嗰關啊？喂，哦，你揾亞人，你想搬屋啊？你等陣，人人，從此就叫人人。行與人龍拳，因為佢冇情人啫。如果唔係就會變做點解要嚟學人人龍拳啊？你唔明啲人點解一墮入愛河就會將對方當咗係熊貓？一定打媽咁叫㗎喎！我覺得熊貓呢個改名制度要改㗎啦，以後係應該國強同玉鳳已經嚟到海洋公園啦。得唔得咧？但係好似唔係好得喎，因為咁你點帶啲細路仔去睇咧？各位小朋友，國強已經爬到玉鳳身上啦。你唔得啊嘛嚇！但係你唔同啲小朋友講咪啊！而家安安搞緊嘉嘉，嘉嘉又搞下安安，喺度搞唔知係咩係嘛？國強搞個玉鳳，我哋咁唔得喎。今日阿強好唔開心，一句點解佢唔叫我做強強咧？今日，但係佢更加唔開心啊！我點解因為佢唔嗌我做強強而唔開心咧？我根本最憎人叫我強強啊！成個細路仔殺蟲水咁嘅名，強強殺蟲水，蚊蚊婆婆，吱吱。而佢更加唔開心係，我原本今日我好開心噶嘛。啊！我事業又好，健康又好，家庭又好，好過中國好香港好啦。中國好香港好，我未必好喎。而家我幾好喎？一句阿強食飯啦，乜嘢都唔好。阿強都必須要接受，原來佢真係過唔到鐵達尼極限。有幾多人睇過《鐵達尼號》呢套電影？好浪漫啊！真係。點解鐵達尼號咁浪漫？因為鐵達尼號呢隻大郵輪上面，你喺呢隻大郵輪上面，你係乜嘢都唔使做嘅，除咗談情，淨係談情，唔使揾食。你話幾浪漫？淨係唔使揾食都已經浪漫死啊！迪卡比奧、奇溫斯里，一日喺隻船度唔使揾食。一日到黑淨係等食，所以鐵達尼號原本有另一個戲名就叫做《一段等食的愛情》。我等無牽掛的等，等早餐，等到食晏，到夜晚認真。又開飯啊！又開飯啊 ！I'm the king of the world。Encore 幾浪漫啊！真係一聽到呢個浪漫就冇辦法嘅，係自然反應嘅。一浪漫 Encore。人類就係咁樣。
但係話俾大家聽，呢個浪漫係一個極限，就係叫做鐵達尼極限。男性同女性對愛情最大嘅分別係乜嘢？我話俾大家聽。男人喺愛情裏面最重要嘅要求就係新鮮。嗱，唔係賣緊啤酒廣告嗰個。而女人對愛情最大嘅要求就係保鮮，真係好似啤酒廣告。我解釋清楚啲，男人對愛情就要不停咁樣揾一啲新鮮嘅對象，而女人就要不停咁要求同一個對象保持新鮮。所以你成日聽到好多女人同男人講得最多嘅一句説話係乜嘢？你對我已經唔係好似以前咁，係咪？每個男人聽到都拗頭。我識咗你2個禮拜到啫嘛，我點樣對你唔係好似以前咁啊？唔通我以前識得你，我唔記得咗，然後又走翻嚟又識翻你？識得好耐嗰啲又死，阿姐，我識咗你成世人啊！你成世都喺度同我講，我對你唔係好似以前咁。唔通我前一世識得你啊？冇可能噶嘛！個喇嘛話咗，我前一世係張凳嚟噶，仲係一張摺凳啊！我唔多同人傾偈噶我。各位，究竟啲女仔所謂嘅？你對我已經唔係好似以前咁啦，嗰個以前係幾時？係幾時？嗱，值回票價呢個答案 ，OK？ 就係當你啲男人認為佢哋最新鮮嗰陣時，科學啲講就係頭3日。你溝佢頭嗰72小時，喺頭嗰72小時之內，啲男人會開行佢個浪漫嗰副 turbo， 做盡佢餘下所一世人都做唔翻嘅行為。佢可以對住個大海教你吐口水，你又覺得哎呀好浪漫啊，教我吐啊！哎呀唔係嗱，呢篤痰嚟啊，口水係咁乜？嗱呢篤痰呢篤口水啊，唔係呢篤口水呢篤痰，哎呀好浪漫啊！但係一過咗頭呢72小時，呢個男人唔會再覺得個女人新鮮，而個女人就會開始覺得呢條友仔需要保鮮。而鐵達尼號之所以咁偉大，就係大家都過唔到72小時，根本唔俾機會個男人覺得個女人唔新鮮。浸瓜佢！你見住個男人跌落海，啲水好凍啊，滴滴震啊，佢都仲會讓個浮板俾個女仔，點解啊？因為佢副 turbo 仲開緊。唔緊要，你用我唔動，你記到咁新鮮。但係佢更加偉大，喺條女人面前浸呢個男人，唔係一般咁浸，喺啲接近0度嘅冰水嚟去浸佢。哇！咁樣有乜辦法唔保鮮？所以好多女性同我男朋友睇完呢套戲，都忍唔住眼濕濕嘅出嚟，係咁望住男朋友。因為你死咗幾好咧，真係。咁多人浸死你唔死嘅？嚇？睇完戲仲去邊啊？不如去游水啊！趁天氣凍啊！係咪咧？鐵達尼極限，即係話你聽，連愛情好難過到72小時，除非你有好深厚嘅哲學根基。
中國近代有一位好出名嘅哲學家，咁當然係唔夠黎明出名㗎啦，叫做唐君毅。唐君毅喺佢生前嘅時候咧，就寫咗好多情信去追求佢位太太。死後佢太太咧就將佢嗰啲情信咧結集成書，就係呢一本叫做《致庭光書》。庭光就係佢太太嘅名，但人哋係叫庭光書，唔係致黃光書。OK， 人哋係寫情信都寫到咁厚啊！我哋談情談3日，乜都談晒啦，係嘛？仲有咩講啊？咪由頭嚟過咯。啊，你都幾劈得㗎噃！人哋唔係啊，人哋有哲學根基。咁喺裏面咧，其中一封情信咧，就講到愛情嘅真諦啦，各位。留意啊！可長可短嘅，你中意長定短啊？仲嗌回水嗰啲，整45分鐘，你嘆下先。OK， 佢話愛情係咩咧？睇住喎，人生嘅目的在於佢內在嘅精神自我之擴大，實現那宇宙的大精神。男女之愛就係去擴大內在精神自我的其中一條路。大家而家都知道愛情係咩啦，好清楚啦。愛情就係當你發覺你身體裏面有啲嘢，佢話到擴大，係咪？好簡單嘅啫。好多女士知道咧，原本自己30B。34C 點解？講愛情，講笑嘅啫，講笑嘅。裏面2句説話分別提到人生嘅目的，而3次提到精神呢2個字。嗱，好簡單，唐君毅嘅意思就係：如果你唔知道人生嘅目的，你嘅愛情只不過係精神病嘅一種。有好多人中意話愛情就係人生嘅目的，呢啲人就即係話人生嘅目的就係患上精神病，而有精神病嘅人係好精神，亂晒坑啊！啲邏輯簡單啲，唐君毅嘅意思就係話：如果你唔知道人生嘅目的係乜嘢，你嘅愛情過唔到鐵達尼極限啊！所以在座啲情侶，如果你不嬲有個習慣，要求對方每日同你講一句我愛你，你哋知啊嚇？以後應該加多個要求啦，強強，你今日都未同我講你嘅人生嘅目的係乜嘢？你唔知你人生目的係乜嘢？你唔愛我，係咪咧？愛情係咪咁困難咧？即係似乎又講 IQ， 又講 EQ， 又講 AQ， 當然唔係啦。其實愛情只需要講嘅係 ICQ。在座好多人唔知我講緊乜 Q， 我唔會怪你哋，因為我嘅愛情係 1.5M 極速，用咗 cache 處理器處理嘅愛情。我能夠喺網上面同時處理8個情人，作出唔同嘅心靈程度上嘅溝通。喺網上面從來冇一個夠膽同我講，你對我已經唔係好似以前咁。因為以前我係用386，而家我係用緊 Pentium 第3代啊！以前你 upgrade 下自己啦，以前喺網上面亦都冇人夠膽同我講嗱，一係就分手，一係就輕機，你夠邊樣？係啊，我承認我係成日輕機嘅，我好濫交嘅，我喺網上係 cyber sex I like it， 你慘得過我有本事。我打字快。我從嗰次高潮嚟啦！感嘆號，感嘆號，感嘆號，感嘆號。我係強烈推薦網上性愛嘅各位。第一，佢真係練到打字。第二，輕鬆啊嘛，係咪？你一路打，忽然間阿媽入嚟，阿仔你做緊咩啊？做愛咯。阿爸仲未翻咧，
而第三最緊要各位，安全啊嘛！你哋做愛，你攞個安全套出嚟，好安全。我做愛，我攞本 notebook 出嚟，我本 notebook 仲有套嘅添啊！邊個安全？搞清楚呢啲呢啲所謂電腦嘅性知識呢啲性教育，各位冇錯，電腦係有病毒，但係冇愛滋病毒㗎。而家仲有好多人喺度問如果我同本電腦一齊喺度坐，咁我會唔會懷孕啊？黐棉蟲 OK， 電腦係有，但係唔係嗰啲蟲 OK， 係唔會令你懷孕㗎 OK， 但係你唔好夾住佢哋坐咯，好危險。又有好多人將自己部電腦俾啲10幾歲嘅女仔與未成年少女交換電腦唔得。不過我唔想大家誤會咗，我喺度講緊上網嘅最大好處就係可以不停咁同人發生關係，又唔係噃。上網嘅最大好處，各位就係你可以同自己發生翻關係，有別於現實。你上網你中意做邊個都得㗎噃。你話你自己係邊個，你就可以喺網上任你縱橫馳騁，係咪？所以上網嘅最高境界唔係 cyber relationship， 係 cyber relationship。OK， 劉家傑唔識㗎呢句嘢。劉 Sir 點串啊？relationship唔識。嗱，講我啫，我上網好受歡迎，我喺網上面。點解？唔係因為我係黃子華。因為我用咗另一個身份，我係叫做 Michelle。我啱結咗婚冇幾耐，但我覺得好寂寞。但我又好活潑。我最中意係做義工嘅，我最中意去人哋屋企幫人做家務。當然呢個唔係我唯一嘅身份啦，我亦都叫做深水埗驚魂。你喺深水埗嗰帶上網你就見到我㗎啦。係啊，上網要分區㗎，紅磡深水埗。另一個身份 ，Sugar 現在翻埋嚟，都係我。當然我最中意上網嘅身份就係用李小龍呢個名，好奇妙㗎！你用呢個名上網，有人會回覆你，好咯，你未死咁就好咯。點解我要用李小龍各位？因為李小龍能夠做到一個我哋喺網上面都做唔到嘅人，佢可以做翻自己。咩叫做翻自己？李小龍曾經講過，佢話佢覺得一個人嘅責任，在於忠實咁發展佢嘅潛能，完成自我。做翻自己即係完成自我，你就要忠實咁發展你嘅潛能，明白？冇難度啊嘛。好難，其實要忠實咁發展你嘅潛能係非常困難，特別係一講到忠實，我就必須要忠實咁承認，其實我係冇乜潛能。OK， 我係有啲潛能，但係潛能嘅定義就係潛，我啲潛到好深，都唔知有冇。唔會，人人都一定有潛能，所謂天生我材必有用。喂，一定有嘅潛能就唔叫潛能啦。就叫做浮能啦，或者蒲能啦，睇到晒啦。天生我材必有用，我呢句嘢邊個講？李白講啊，李白梗係可以咁講啦，因為佢啲唔係潛能啊嘛，佢啲直情叫特異功能。佢唔單止天生我材必有用，佢天生我材俾啲你用都得。而我哋一般人嚟講，所謂嘅潛能，你就真係要潛落去揾下。自己有冇才能？唔潛一定冇潛，亦都未必有喎。即係潛能係同尋寶好相似嘅噃。所以有人讚你話你好有潛能，即係讚你好有尋寶。你冇乜值得高興，因為你未必尋到。好啦，當你真係好肯去潛你嘅能，然後你發現你嗰隻潛能係唔揾錢嘅，咁算係潛能定係無能？你以為你好發展緊你嘅潛能，其實你係發展緊你嘅無能。係啊，近年我發展得好好，我操得好 fit 啊！我知道我將來好唔掂啊，係啊，喺好唔掂嗰方面，我而家好掂啊！
你忠實咁發展你嘅潛能，完成到自我，但係你完成唔到等樓嘅按揭啊！咁為咗供滿等樓，你點樣？按咗自我咯。係啊，好多人為咗供樓、供車、供書教學、供養父母，將個自我按咗。喺我哋呢個社會，只有一類人嘅自我係比較完整嘅啫，就係有啲乜嘢都唔使供嘅浪子。唔難揾㗎，你啲天橋底啊，嗰一帶，浪來浪去，都浪翻去嗰度嘅啫。你點知道啲浪子好有自我？好簡單，睇一個行動。佢急了，佢屙。唔理邊度，我急我屙，我屙故我在。我哋由細未識食嘢已經識得忍尿啦，唔係一般人。喺西環急尿會忍到翻嚟觀塘出地鐵站，行到水月華街，幾翻屋企自我，邊有自我？你要咁多自我做乜大？個自我咁大做乜？個膀胱大就得啦。點解啲人會做浪子啊？就係因為有一日佢容許佢嘅自我大過佢嘅膀胱。邊啲人會最有錢留膀胱？喺個膀胱度嘥錢。喺幾個月前，喺我哋呢個社會終於出現翻一個我覺得非常具有自我嘅超級偶像。呢個係一個名人。有一日佢同女朋友去睇戲，俾啲狗仔隊跟蹤影佢相，佢走埋去搶佢相機，搶翻個菲林出嚟。大家覺得應唔應該咁做咧？應唔應該？應該啊，兩位。多謝大家嘅參與，係。咁我同你講㗎啦，我都覺得應該，因為我細個受嘅教育係咩？我係睇泰山睇大嘅，大家。嗰個咧嚇，嗰個馬騮扮人，定唔知人扮馬騮啦。咁裏面有好多土人㗎嘛，好多土人嚇。有一集咧，我見到咧有人咧影呢啲土人相，啲土人點咧將個人煲咗嚟食。咁大家應該明白點解嗰啲人係叫狗仔隊啊？好好食㗎！點解要煲咗佢嚟食？點解？因為佢攝咗我靈魂啊嘛，喂，影一張梗係攝唔到啦。個問題而家你唔知佢幾時影，你24小時喺度影你，隨時喺度仆你，即係24小時幫緊你拍一部電影，但係只係要你 NG 嘅片段。你邊一段蝦碌 good 聽，咁你點辦？你咪唯有24小時盡量做到冇蝦碌咯，係嘛？你見到靚女主動埋你結識你點辦啊？唔係高竇，你望下，係咪仆我？係咪仆我？你直問埋，你係咪仆我？你見到有錢，你唔敢執啊喺地下，口水流晒啊！你唔敢執，你就係唔敢執。終於你夠膽執起，你要大聲嗌：等我去警察局先！邊有自我？冇晒靈魂，但係成個娛樂圈咁大，冇一個人夠膽喺啲人手中搶翻個菲林，搶翻個自我翻嚟。呢個人夠膽。所以當時嗰個週刊嘅記者咧就報道話佢好憤怒，我又覺得無可厚非啊嚇！賊佬梗係真人嗌救命㗎啦，咪即係我打劫你，你咪走咯！你嗌咩救命啫？衰格嘅真係，好憤怒。但後來我睇真啲，可能件事唔係咁簡單，各位，因為當時呢個名人唔單止淨係搶佢菲林，仲同佢講咗一段説話。佢同呢個狗仔隊話：大家都係年青人，有好多值得調查嘅嘢等住你去調查，對社會有建設。哇！呢句嘢點駁啊？我都諗過，如果我係嗰個狗仔隊嘅記者，你鬧我卑鄙無恥下流，我可以俾一個完美無瑕嘅答覆俾你。揾食啫，有乜嘢解答唔到啊？喺我哋呢個社會，係嘛？你做乜打尖啊？揾食啫，阿仔行翻埋嚟，唔好阻住人揾食。喺我哋呢個社會，點解我哋香港我哋係拍唔出 X 檔案啊？因為有咩咁不可思議嘅啫？阿莫探員點解佢個樣會變成咁㗎？揾食咯！
唔係喎，唔見咗佢幾個月喎，係咪俾外星人笠咗佢啊？揾食㗎。咁我貪完咁多嘢唔做，你做狗仔隊啊？犯法啊！如果我哋覺得揾食啊都唔足夠支持我哋行動，加埋呢句犯法啊，冇嘢解決唔到啊！真係。阿婆你都揾食啫，你阿媽嚟㗎噃，犯法啊！就係犯法，揾食啫，係咪？有咩解決唔到？我相信揾食啫，犯法嗱，基本上亦都係我哋大部分人嘅人生座右銘，更加係呢啲狗仔隊臨出發之前嗌嘅口號，係咪？今日我哋出去偷拍成龍，大家點睇？揾食啫犯法啦，揾食啫犯法啦，多勞多得揾食啫。但係你點會諗得到你會撞到個黑星？大家都係年青人，唔好同我講揾食啫犯法啊！呢啲嘢唔好咁睇小自己。點解唔去建設社會呢？你係咪一般人聽到都懵啊？呢句嘢嚇？你建設社會呢啲唔係人同人講嘅嘢嚟㗎嘛？呢係社會同人講㗎嘛？係政府宣傳片先會講，你叫我建設社會，你不如順便叫埋我捐血同埋唔好拍丸仔，多啲同父母溝通咁啊？唔係啊，佢係叫啲父母多啲同仔女溝通。即係你明我點解會懵啊？大佬，我嘅自我仲係維持喺揾食啫犯法啊呢個階段，你嘅自我就已經去到捐血啦，唔好拍丸仔啊，建設社會，你嘅自我成個社會咁大啊！而更加懵嘅係你唔係口行行齋噏喎。講呢句説話嘅人真係喺度做緊建設緊社會喎，你更加猛嘅係佢又真係一個年青人噃。呢位係邊個？李澤楷。你哋知唔知李澤楷係邊個㗎？啊？我話你唔知，你拍拍手唔會死頂啊！個個都知㗎係嘛？唔知就拍拍手，咪死咯，唔死咯！咁全場根本而家一路都唔明嘅，根本係。你唔知李澤楷係邊個？好難解釋俾你聽嘅喎，真係。李澤楷係屬於一個好大嘅宗教團體嚟嘅。出名個法輪功好多㗎，咁咧就分別有啲首腦人物就係李嘉誠啦、李澤鉅啦、李澤楷啦，咁你傳説中嘅三位一體，咪就係佢哋咯。咁事實上你話係咪一個宗教團體啊？嗱，而家觀音又契你，李嘉誠又契你，你契俾邊個啊？我知道好多人啊，每日李嘉誠啊，主啊，俾我做阿佳哥契弟啊，主啊，明啦嘛，知啊嘛。唉，真係建設社會呢句嘢真係難啃啊！真係。但係我覺得我哋一般人可以覺得難啃，但係呢個作為一個狗仔隊嘅記者呢個人冇可能覺得難啃，因為你作為一個狗仔隊記者。你首先就要忠實咁發展你作為一個狗仔隊嘅潛能，完成你作為狗仔隊嘅自我，就係繼續發問。你應該同阿李生講，李生，大家都係年青人，點解你就成日諗住建設社會，而我就成日諗住唔好俾呢個社會嘅建設切咗我？唔係，更加重要啊，李生，你之所以咁中意建設社會，會唔會係因為啊，你根本可以計得出？呢個社會有幾多分之幾係屬於你？係咪？好啦，呢一個就係嗰個社會，就係我哋嘅社會啦。嗱，呢一行打後呢一邊 ，OK， 呢邊呢個社會都係我同我爹哋嘅。
咁大家應該點樣？建設社會。但係如果大家冇時間，就唔該建設咗呢邊呢個社會先。原來點解我哋要建設社會嘅各位？揾食啫。係咪咧？可能唔係，可能阿李生其實係真係一個有好遠大抱負嘅年青人，佢想建設社會，甚至建設呢個世界。亦都可能呢個狗仔隊，呢個記者，佢之所以要咁樣做狗仔隊，係因為佢家庭負擔好重。你點知？可能佢家庭就係雍正王朝啦，你明唔明啊？啲死剩嗰啲都要佢養啊！嚇，還珠格格，還拖格格。就係冇一個格格還錢咁解嘅啫，可能嚇。佢就係49阿哥啊，你明唔明啊？起碼要養48個啦。佢好重嘅，有重擔。即係你每一樣嘢去再諗深一層，又好似又幾合理咁樣，係咪？好簡單，你就算你去食飯，個侍仔埋嚟同你講先生食咩？俾碟飯你食，有曱甴嘅。然後你話喂，有冇搞錯？佢同你講我想啊，你真係答唔到佢㗎喎。係咪啊？佢加多句嗰隻嘢佢想㗎，係喎，佢又唔想，我又唔想㗎喎，解決唔到喎呢個世界啲問題嚇。人生3大矛盾，你明唔明啊？揾食啫，犯法啦，我想㗎。點解有時諗下點解呢個世界咁多矛盾咧？各位，我諗不外乎其實因為我哋解決唔到一個最大嘅問題，就係我哋唔知自己幾時死。我覺得如果我哋知道我哋聽日就玩完咧，可能一切問題都唔係問題。我見過好多女仔都係，每當佢遇到佢人生好難抉擇、好大矛盾嘅決定嘅時候，佢就會提醒自己，話唔定我聽日就玩完。小姐唔該幫我包佢呢對白色嘅 Prada， 好清晰嘅啲嘢。冇法子，我聽日就嚟死㗎啦噃！你叫做 N 出嚟啦！做 N 死咗，包埋呢對紅色嘅，係嘛？莎士比亞嘅名句，各位 ，To be or not to be。生存抑或死亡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因為佢幫你決定 to buy or not to buy，to 玩 or not to 玩，to 建設自我，我建設個膀胱。唔使講咩就講今日。而家市道其實唔係咁好。如果你走入嚟我呢個場，哇坐滿人喎，出邊市道好嗱，你被誤導咗啦，係我場係咁嘅啫。但我相信。今日就算好多買飛入嚟，其實佢哋好大掙扎。睇呢一場又請下人，咁幾百蚊我使食，係嘛？我唔睇，會唔會死？唔會死。我唔睇，我係咪唔笑得出？唔係，我坐喺屋企，慳翻幾嚿水喎。坐得唔舒服喺度又未必係嘛？我翻屋企瞓喺度蝦添，蝦夠4個鐘賺咗。今日都要入嚟，但係好大掙扎。但係如果我話俾大家聽，過2日係世界末日，我好深信。買咗平飛嘅好後悔佢唔買貴飛，買咗貴飛嘅好後悔點解我唔買埋前面嗰個條友成日遮住我，要嚟晾腳啊夠盞鬼啊，係咪？但係我相信，如果過2日係世界末日，更大嘅可能係根本好多人唔會嚟，因為大家知道我唔會嚟啊嘛。過2日世界末日，錢我又收咗你。你睇下係咪幾豁達？你睇下大家，過2日係世界末日，好豁達，咪由得佢走佬咯，走得幾耐？走2日，冇問題，一切係嘛？但係而家大家都唔知幾時，所以無論買咗貴飛平飛嘅，我知道心裏面都係諗緊一樣嘢，最好就回水啦。係咪？係咪？
一定有咁嘅人，回晒。即係一個人唔死，佢思想係好冇理智嘅。我如果買飛，我又要嗌回水喎。唔買飛唔使嗌回水啊！但係實在又真係買咗飛，有乜大樂趣得過佢肯回水喎？爽死啊！真係。所以有啲冇買飛嘅人哋請佢嚟睇，佢都嗌回水。有啲喪心病狂啊！但我又唔會怪大家㗎，因為有時我自己喺度做下 show，我都想嗌回水啊！係向呢個人生嗌回水啊嘛！你會覺得你人生做乜要值咁貴嘅啫？人生有咩最肯定咧？就係見票即收，係嘛？有咩咁值得咁貴？當我哋生存緊嘅時候，我係想嗌回水，但係知道就嚟玩完，使埋佢 to be or not to be， 應該嗌回水定使埋佢？幾個月前我睇今日睇真啲，有好大嘅啟示。嗰一集嘅今日睇真啲咧，有個環節係講到世界末日。原來好多預言真係預言，今年就係世界末日嘅。大家可能過唔到今年，可能過唔到今晚，唔知掉啲銀包上嚟啦。可能有嚿隕石就係掟落嚟香港，香港冇啦。我今晚過澳門。我好震撼啊！我覺得嗰集今日睇真啲，已經好震撼。你諗下，真係有世界末日嚟嘅説話，唔係由國務院話俾我哋聽，唔係由中央氣象局話俾我哋聽，係由今日睇真啲同你睇真啲。而當日嘅主持人講咗一句説話，我覺得非常有意思。佢話：唔知世界末日係咪真係嚟？唔知幾時嚟？但係做人最緊要積極。我覺得呢句説話係歷史上、電視史上、電視歷史上最有意思嘅一句説話。係啊，無論我哋嘅將來有幾長個位，係第一日，抑或一個世紀，最緊要做人係要積極。跟住位主持人就話：翻嚟我哋睇下少女藏屍嘅內幕。即係原來一個積極嘅人生就係睇下一個少女點死。唔怪得知咁多人同我講，我就放長雙眼睇你點死。你好積極㗎！但係又係真嘅喎，各位。當你有時生活上你有啲迷茫，你唔知點樣生活，睇下人哋點死，可能對你有啟發。我帶大家睇下一個人點死。一代大賊張子強喺離開呢個世界之前，寫咗一封家書俾佢太太，裏面有一句咁講：當一個人真到了生命要結束的時候，才會發現能安靜地坐在一張凳上是多麼的幸福。你哋好幸福。乜？你明唔明？而家係講緊一個生前揾10幾億，唔係揾10幾億都覺得唔夠嘅人啊！佢去到一個地步，佢會覺得我有一張凳已經好幸福。即係話用翻同樣嘅比例，以我今日嘅收入咧，我到咗一日，我應該會有一張凳腳嘅嗰粒膠的，我就已經覺得人生好幸福。我一日會含住嗰粒膠的，我無以上知，life is good， 係咪咧？我想像唔到啊，各位，你明唔明？即係同樣，我係想像唔到。張子強佢點會想像到有一日自己會覺得有張凳就夠啫？根本冇人想像到自己將來可以點樣樣，會點樣諗啊！即係如果我哋好多人都迷信，喂，我哋臨死之前就會好聰明，變到好知道應該點樣生活。可能喺我哋生存緊嘅時候，大家唔好妄想我哋會變到咁聰明。我哋一日唔死，可能一日都係脫脫地嘅。即係可能生存根本就係註定咗係一個十下嘅過程。
就除非你解決到以下呢個問題。呢個就真係人生最奧妙嘅問題啦，各位啊！大家知道咩係寶福山啊？你知啊？我睇到一啲笑得好勉強嗰啲咧，一睇佢知道佢係唔明咁笑。唔係你唔明，你咪拍一拍手唔明，有冇㗎？OK， 得幾位啊？咁啊唔解釋就算啦。解釋佢，寶福山係一個有套餐食嘅地方。我最出名係套餐同埋全餐，帶啲朋友去下，幾好㗎。唔係講笑有嘅，係一個有擠骨灰龕嘅地方嚟嘅。我真係驚你同啲朋友第日咧揾嘢食，你明唔明啊？嚇親個的士佬啊！司機快啲去啊！我哋過時冇嘢食㗎。司機有冇燒嘢食㗎？寶福山咁。沖水飲好好飲㗎。各位真係啊！寶福山賣嗰個廣告，問嗰條問題，我係覺得人生最奧妙嘅一個問題，你解答到，你解答晒所有問題，亦都我能夠為大家提出最好嘅一條思想嘅問題啦。佢當時報紙上面嘅廣告嗰條問題係咁嘅：點解大家要嚟沙田大圍寶福山啊？你未學過鹹魚人龍拳，你唔識點答。開心啦！多謝。你狠狠地嗌一次俾我聽，唔得唔得？回水，你哋真係相信，因為你哋狠狠地嗌，我就會回水嘅。嚇，真係狠狠地嗌10次俾我聽下。不過我知道而家市道係真係唔好，難怪大家係咁樣樣㗎嚇。但係我提醒你哋，無論市道幾唔好，呢個社會總有一個人對你係樂觀嘅 ，OK？ 嗰個係稅局，永遠要你預繳。你話我都唔知有冇下一年，都唔知過唔過到下一年。有，你有嘅預繳，俾錢先，有你梗有。回水有乜所謂？預繳咗先，預繳下一個 show，而家回水俾你。掟上嚟，掟上嚟，有冇？大家心情近來點啊？近來點啊？我覺得人生咧好多嘢好奇妙，經過呢10年嚇，有邊個估得到自己可以過到10年咧？同埋過咗10年會變成點樣樣咧？冇人知嘅。就等於我睇電視一個廣告，你點會諗到佢會咁樣發生？一個電視廣告你有冇睇過？一個鬼妹喺度沖涼，一個沐浴露哇，好正嘅鬼妹，好 sexy， 好靚樣啊，係咪？一路沖一路沖，係咁沖。好啦，當佢沖完咯噃，佢沖完咯噃，佢行出沖涼房，佢變咗做豬咪咪。我有堆嗰堆沐浴露喺度，有冇人有興趣？即係邊個會買隻咁樣嘅沐浴露咧 ？I want to be Jimmy Man。嗱，角度問題啦，各位，我哋憑咩覺得朱咪咪唔及個鬼妹？無論喺事業，無論喺才華，甚至家庭，可能朱咪咪都比佢優勝。我哋唔知㗎，人生係好奇妙㗎，乜嘢都係角度，你嘅心放喺邊一度㗎咋？嗱，我最深刻嘅體驗，大家有冇聽過一個叫縮水樓事件啊？
我哋香港政府曾經起過一堆居屋，一堆居屋嚇，就係咁樣起嘅，個底咧就咁大啦嚇，就起上去咯噃，即係睇得埃及嘢多咯，好明顯係嘛？好啦，咁樓上呢啲咪細咗啦，細咗幾多？大約細咗10尺、10零尺咁啦，10零尺即係幾大咧？好似我個人嘅面積咁大咧，即係咁一個黃子華咁咯，10零尺嚇。咁然後咧，啲電視台去訪問啦，嗰啲買咗縮水樓冇咗10尺嗰啲咧，阿生你等樓冇咗10尺，你覺得點樣咧？冇啦，冇咗10尺啦，掂住冇咗10尺。唔係喎，先生，政府願意賠翻錢俾你㗎。要錢做乜嘢？要錢冇得住啦，啲仔女唔夠地方住啊，啲嘢地方冇嘢擺，冇咗10尺。好啦，故事未完噃。咁下低嗰啲咪大咗10尺啦。咁電視台又去訪問你，先生，你等樓大咗10尺喎，你覺得點啊？邊有啊？邊有？都唔覺嚇，一樣係咁樣，你黐線㗎，邊有到大到啊？根本冇分別。嗱，如果你人生永遠係咁樣，大你唔覺大，細少少，哇攞我命！你人生永遠唔快樂。只有調翻轉頭，各位，調翻轉頭。當你覺得大咗10尺，哇係包多4拉都得啦，咁多地方使啊！而最緊要你細咗10尺，你會覺得邊個唔覺？你嘅人生會快樂好多，係咪？多謝晒啦！10年眨眼又過去，好多謝10年以嚟咁支持我嘅朋友，可能今晚一個都冇，冚唪唥都係新人嚟嘅，有啊嚇，十分感激你哋，真係非常多謝。希望我仲有10年，你亦都有10年，我冇你冇10年㗎，咁先。更加多謝，唔好話更加啦，咁又唔係好啱。總之，今次係第一次嚟睇嘅，亦都同樣非常多謝大家。總之就多謝大家 ，thank you。希望大家前路不可估計，多謝晒 ，thank you。